你介紹下自己啊，唔該。我名叫 Hevika Kurnia Putri, ngô cảm nhím 29 歲, ngô kết婚, ngô有兩個小朋友, nam trai 11 歲, 同埋女仔6歲. 我嘅身大有154公, 我嘅體重有47公斤. 我喺85年嚟, 我想越高, 我唔勁高. 我唔識做喐, 但係我會做喐. 我已經做嘢喺Jakarta 4年, 2021年到2022年. 我嘅老闆係Anayan, 我嘅老闆有個人弟弟、先生、婆婆、小朋友同埋弟弟. 我嘅工作係煮餸、買餸、整理到嘅照顧小朋友、女仔5歲同埋照顧 BB 啱啱出世. 我識煮餸、買餸、整理到嘅照顧 BB、照顧小朋友同埋照顧老人家. 我而家學緊中國餸同埋廣東話. 我會盡力做嘢禮貌落實，唔會國罪. 我希望弟弟、先生、婆婆、小朋友謝我. 唔該曬弟弟，唔該曬先生，唔該曬咩？我想問下你學咗幾耐啊？學咗幾耐啊？2個星期係咪？半個月哦，你15日咋？OK，問我試下問啲簡單嘢先。係啦，你之前喺印尼僱主嗰度幾點起身？幾點起身？幾點瞓覺啊？識唔識講啊？啊唔緊要，咁老師幫我問佢啊，佢幾點瞓覺？幾點起身啊？嗰陣時用印尼文講俾你聽，你話翻俾佢聽都得，冇問題。Kamu dulu bangun di rumah majikan jam berapa? Tidur jam berapa? Bangun bahasa Indonesia bisa nggak? Ya udah. Jam 4:30. 唔緊要，你講俾老師聽，老師話俾我聽，你講俾老師聽，老師同佢講。我唔識印尼文啊，老師你話俾我聽。Gue Sabtim pun hesan, Sabtim瞓覺啊。中間冇得休息㗎啦。冇，因為個僱主唔俾休息亞洲嘅唔係好食㗎，休息㗎。哦 ，OK， 啱啱學咗兩個禮拜，應該都唔好問到啲咩嘅，但係我問下佢先。咁你識煮啲乜嘢啊？識煮啲咩中國餸？唔識啊，未識。dầu trời, dầu miên, mà đồng đại dầu phan, bò cải dong, bò kiu dong, mình apa? 唔緊要，你幫我睇下你，唔緊要，你幫我睇下你啲手得唔得啊？OK， 剪到好貼嘅喎，OK， 你另外嗰邊咧 ？OK， 睇唔到，遠少少，OK。好啊，老師你同佢講喺香港一定唔可以玩電話啦，一定唔可以玩電話得唔得啊？係啦，你問下佢。Di sana nggak boleh main HP boleh nggak? 嘅話可以啊。同小朋友 BB 一齊一定唔可以玩電話，唔好過到去之後抱住 BB 玩電話得唔得啊？肯定佢會知道啦。Jaga di rumah majikan, jangan sampai main telepon. Ya, tapi kalau semuanya udah, ayo, oh iya. OK， 好啊，唔該晒。唔該晒，OK，thank you。